Danny，我想你講下嗰個琴碼嗰個弧度要係點樣先至叫做合規格？最緊要咧就係每條線咧可以俾啲工咧有個合適嘅搖擺嘅空間啊。咁譬如話我而家喺第二條線啦，我有咁大嘅搖擺空間咧，我都未拉到第一條線同第三條線嘅。咁第三條線嘅時候咧，哇！我原來都有一個好大嘅搖擺空間，唔會掂到個線嘅。咁當然啦，最後尾咧就係我拉第一條線嘅時候咧，如果呢個琴碼本身個高度係太矮嘅，咁可能我上嚟嗰陣時咧，我手咧就會撞到個琴邊啊，或者支工咧可能會拉到個琴邊啊。咁呢啲高度就會出問題嘅。咁只要佢有一個合適嘅搖擺空間俾我哋支工去搖擺嘅話咧，咁我哋好快脆就可以練到支工嘅正確嘅軌跡㗎啦。咁所以呢個弧度係非常之緊要嘅，我覺得係就算隻琴幾差都好啦，呢個一定唔可以錯，因為佢錯咗，你就係練錯㗎啦。就成日俾老師鬧咯，冇困線，冇困線咁樣啦。我以前老師鬧我，啊陳仔唔好成日黐線啦，你做咩成日黐線啫？我話我有黐線咩？我冇黐線。咁弦線嘅角度咧，就最緊要咧係夠支工有一個好適合嘅擺動幅度啊。咁我喺呢個擺動幅度咧，就唔會話咁容易就碰到隔離嗰條線啊，冇咁輕易可以碰到隔離嗰條線啊。咁咧對一個初學嚟講咧，呢個弦線嘅空間咧就非常之緊要嘅。好啦，咁就補充埋頭先後邊嗰橛啦，就係話如果個琴碼嗰呢個高度咧係太矮嘅話咧，咁我哋支工咧就好容易會陷入咗呢個過低嘅陷阱啊。咁過低嘅陷阱嘅時候咧，原來拉上弓咧係會撞到隻手會撞到呢個角，或者拉落弓嗰陣時咧會拉到呢個木嘅。咁所以呢個高度角度咧都係非常之關鍵嘅。咁我都建議大家咧喺初學嘅時期咧，第一日開始咧呢個角度都應該要係啱咗先至係最好嘅。